Hello， 大家好，我係美瑩。近排咧好多嘢做，有少少壓力，咁我係點樣減壓嘅咧？就係 retail therapy 啦，俾大家睇下我嘅成果先。首先咧就係真美絲嘅呢一個聖托里尼啦，咁我夏天咧係完全唔可以冇呢啲嘅方頭鞋嘅，配搭埋呢個3.5厘米嘅中跟啦，係增高嘅同時啦，佢又好貼腳嘅，係嗰種咧去上環步走成日咧隻腳都唔會攰噶，手工編織嘅一個細帶嘅鞋面啦，咁個露膚度咧就會啱啱好啦。佢除咗有慵懶隨性啦，仲有嗰種法式優雅嘅感覺。噔噔噔噔，包裝盒真係靚到咧，就係呢一隻 Just Include 嘅手鐲啦，咁咧呢一隻咧就係純金色啦，同埋佢係大鑽嘅款式嚟嘅。咁我當初咧其實就冇糾結過究竟要買金色定係嗰個玫瑰金嘅，因為咧我覺得金色咧係整體望上去咧更加經典啦，同埋襟睇嘅。最主要咧就係我想買佢嚟疊戴我呢一個嘅愛心手鏈嘅，咁樣一粗一幼咧，整體望上去咧就好好睇。同埋咧我好中意咧佢呢一個款式咧係可以直接喺呢個位咧咁樣解開嘅，因為佢唔似 Love Bangle 咁啊，你每一次咧就要上鎖死咗佢嘅。咁我呢個咧就會方便好多，我沖涼之前咧就會將佢除落嚟啦，跟住每一日出門口想戴嘅時候咧就直接扣翻上隻手咧，好方便、好靚同埋係好 timeless 嘅。跟住咧就要同你哋分享呢一個嘅黃金組合啦。朝頭早咧我就會食呢個 Bio Emblem 嘅特效3重味啦，可以幫我舒緩壓力啦，成個人都精神充沛啦，同埋咧轉數都會快好多嘅。咁夜晚嘅話咧，我就會配合埋食呢一個嘅甜睡意啦，佢可以幫我減壓啦，同埋放鬆神經嘅，係完全一覺瞓天光嗰種。咁最近咧，我個人真係就嚟忙到飛起啦，要做自媒體啦，同埋我自己個品牌要搞啦。咁個腦咧就係24小時咁不停咁樣喺度運作，加上夜晚我又瞓得唔好啦，朝頭早起身咧又冇力啦，我真係就嚟搞唔掂啦。但係咧，我用咗呢一個組合之後咧，係成個人個狀態咧都唔一樣㗎。咁呢個特效嘅3重味啦，同埋甜睡意咧都係天然嘅，冇西藥嘅副作用啦。咁你只需要咧就係早晚分別各2粒啦，就安全簡單又方便。咁我咧就係喺香港嘅萬寧嗰度買嘅，特效3重味咧就係喺橙色軟件嘅旗艦店嗰度咧都有得買嘅。跟住咧就係 Polena 嘅呢一隻袋啦，咁咧我冇記錯係佢哋最新出嘅一個型號嚟嘅。我好中意咧就係佢成個咧正面望落去有少少似餃子咁嘅，咁喺側邊嘅呢個位咧就好似風琴咁樣嘅造型嘅。佢入面咧係幾裝得㗎，分咗2層，而且我好中意佢呢個皮咧係稍為比較硬挺啲嘅，所以咧成個袋嘅造型咧係更加立體，同埋佢呢隻色咧係有少少似嗰種深嘅朱古力色，同埋佢好好嘅有2個孭法啦。首先咧就係可以咁樣手拎啦，亦都係我自己個人最中意嘅一個孭法啦。跟住咧有時候咧，如果你2隻手咧出街買餸啊 whatever 啦，好悶嘅時候咧，就可以掛上佢呢個肩帶咁樣去斜孭啦。OK， 咁我今日嘅購物分享咧就喺呢度結束啦，希望大家中意啦，拜拜。